我哋嚟咗呢間泰龍飯團，喺呢個士林捷運站一出，我哋因為去科學館呢路經呢，諗住嚟食咗個飯先至入去科學館。咁呢，我哋呢嘅今次嚟咗揀一間呢，佢係日本同埋台灣嘅夫婦開嘅一間飯店。呢間嘅飯店，我哋就揀咗好多嘢食㗎，叫咗招牌炸蝦啦、豬肉啦、苦瓜豬肉啦、豬肉肉翅，好多個味道㗎。咁我自己呢，就叫咗個豬肉嘅肉翅，唔係豬肉，我係炸蝦明太子嘅。咁啊，試下好唔好食啦嚇！咁我而家自己拎住啦，好靚㗎佢包裝，咁就佢個豆漿係無糖，有得揀無糖有糖。咁佢個價錢呢，就都 OK 嘅，價錢都係港幣30幾蚊到嘅啫。咁125蚊呢，要個單叫嘅飯團啦。另外呢，就可以叫升級，叫個餐呢，就有個豆漿可以要無糖或者有糖嘅。咁佢有三個嘢，咁我而家試食，我要叫咗個招牌炸蝦明太子，咁我而家開嚟睇睇啊，好靚，裏邊呢，就係我叫咗個炸蝦，又有午餐肉嘅喎，係喎，有蛋嘅喎，好笑喎，咁仲有個炸蝦喺度㗎，又有明太子咯，我嗰個，咁你試下好唔好食？好食嘅，試下先嚇，我即刻食啖先。超好食，炸蝦好脆，午餐肉啲好好味啊！咁啊蛋又有蛋喎，係啊！咁啊嚟緊揾第二個人嚟試食，呢個幫我試啦，呢個係苦瓜，你嚟試食啊！你幫我試咬一啖啦。咁我哋有一個咧就叫咗苦瓜同埋蛋同埋午餐肉㗎，個苦瓜有汁啊！佢有啲苦澀味，但係好香口喎。唔好咬晒咯。好食啊！咁下一個嚟試食啊！你試食唔係啊？小心啊！你呢個咩嚟㗎？午餐肉雞蛋，咁你哋又試下好唔好食啊？午餐雞蛋你都有啦。另一個咧就係炸蝦啦，同我哋一樣啦，炸蝦嘅，但係就冇明太子。咁你又試食啊嚇？好唔好食啊？好唔好食啊？好正，我要最清嘅呢個，冇炸蝦嘅。冇炸蝦，但係佢呢個咧就午餐肉同蛋嘅，佢都好好食嘅，覺得。另外有啲小食我哋都叫咗嘅，有啊章魚燒啦。喂，我要影啊！喂，唔好住先啦！喂，影緊啊，聽唔聽到啫？我出晒鏡㗎啦呢度。有薯條啦。有人專食啊！有薯條啦，係啊，兩個，我哋叫咗兩紮薯條啊。有雞塊。有冇 ketchup 啊？有。之後咧有呢個炸呢個咩蚌話嗰個叫做。有章魚燒有，叫嗰個牛蚌天婦羅啊。咁咧我哋就係又試下好唔好食先。咁我首先食咗個章魚燒先啦。喂，點汁啊？章魚燒佢有啲汁俾你點嘅。唔知咩汁嚟㗎？試一試。咁咧係啦，我哋試下好唔好食。哇，好難點喎呢啲汁。得唔得汁？好熱啊，好熱啊！喂，章魚燒食咗先喎。章魚燒咧點咗唔好食喎。你唔好插張章嘅。章魚燒好熱，全部都新鮮出爐㗎，好食。薯條，擺嗰邊。薯條我就唔試食啦，一定好食㗎啦，因為佢新鮮炸。邊有咁多喎？反而要試個炸雞。炸雞咧，佢每份咧都係3嚿㗎咋。咁我求其攞一嚿啊。呢個細啲喎。你停 stop。我要得啦，等我嚟啦。咁我炸雞啦呢度，我試一試好唔好食？炸雞定好食咧？炸雞就唔好食，就唔好食㗎啦。講下炸雞啦，裏邊有肉啊，出鏡啊，話俾你聽啊。
裏邊啦有埋肉㗎，有埋皮啦，咬落去咧好似唔錯，因為佢咧新鮮整出嚟啊，佢咧就好香口啊。佢嗰啲辣粉就冇咁犀利，如果喺夜市食咧，啲辣粉係再犀利啲。咁如果你中意冇咁重味嘅朋友，應該中意食呢間，因為夜市嗰啲係比較重味少少，但係嗰啲都好香口嘅，但係呢一粒都唔差。我哋而家呢，就啱啱到呢個科學館隔離就係太空館，隔離太空館隔離呢，就有一個公園㗎。如果有小朋友嚟，應該會好開心啊！今日天氣好好，我哋而家進入科學院啦，科學館啦，呢度台北嘅科學館喺呢個士林地鐵站落車之後可以行過嚟，又或者搭巴士行過嚟就行，大概都要15分鐘㗎路程。我哋而家一直入去準備買飛啦。科學館呢有11層樓嘅呢個台北嘅科學館。如果有小朋友呢，係跟埋一齊就一定啱佢哋噶啦，因為有11層樓啊，有排睇啊，玩足半晝噶啦一定。我哋頭先喺街就啱啱食完嘢先入去嘅，入邊其實有嘢食嘅，不過我哋諗住入到去驚唔啱食，所以喺出邊已經揀咗一間頭先講嘅日式嘅食物。咁佢開放時間留意翻啦嚇，佢星期一係唔開㗎，開星期二至星期日嘅啫。我哋而家啱啱入咗去準備去買飛啦嚇，係嘛？台灣科學館啦，咁我哋而家個個去咗廁所先啦，去完廁所先買飛嘅。我哋而家呢，去買科學館。即係話台灣嘅科學館嘅展覽館嘅錢嘅買飛啦。而家去到個售票處，老人家應該係唔使錢嘅，小朋友又係唔使錢嘅，好似唔知幾多歲啊嚇。啊邊度啊？我2樓有咩喎？咩2樓有咩？唔使錢嘅。2樓有自動買機，你用網購。好啊，免排隊啊，好啊。2樓，但係而家都唔使排啦，你得個人咯。你喺度俾好過啦。咩運嘅嘢嘛？哦，好啦，我哋去玩啦。咁啊，再唔係啲 QR code 都可以買飛㗎啦。好啦，有 Q 手。佢自動售賣機喎，可購買常設啊。好啊，我哋去上去啊。我哋而家呢，因為諗住自己入錢就算數呢，就會去2樓售賣票，就買常設嘅展覽票。如果唔買常設嘅，有啲特別嘅。特別嘅，例如史前巨獸啊、恐龍啊嗰啲特別票呢，又要另外去另一個窗口買飛啦。係啦，咁我哋而家就上去買就係諗住入去常設嘅展覽館啫。咁我哋就過去買飛啦。小朋友啊，應該係好似都唔使錢嘅。我哋而家諗住上去買啦。咁呢度展覽館側邊有一個好得意嘅擺設喺度啦，咁就喺度好可愛嘅喎，隻咁樣嘔啊，好得意嘅喎，嗰隻龍咧笠住嘅粒波咧彈來彈去喎，好玩喎，好靚喎，好得意喎。咁嗰隻龜又會吞咗粒波又可以識咧嘔落下面嗰條鐵嗰度嘅喎。啊，呢個幾得意喎，呢個好可愛喎，幾得意。呢個設計得幾好。我哋而家呢嚟到科學館裏邊買完票啦。我哋而家上嚟科學館呢，就睇下呢度好多層啦嚇。呢度呢，全部仲有隔離呢，有間店啦，有間好大啊嚇，有間店嘅好多層樓嚇。原來隔離有店買嘢同埋 Mos Burger 嘅咁樣啦。我哋而家嚟緊就上面慢慢逐層睇啦。我哋而家進入咗第6層樓嘅常設館嘅科學館。而家入邊呢，原來每一個展覽都有一啲呢日好似講係呢個講一啲好耐之前成4億年前嘅泥土同埋啲石頭、啲生物啊等等嘅嘢啦。
有個地球。有好嘢啊！好，佢哋行啦。哇，正喎！哦，科前嗰陣。係咩？點解俾嘅？啲波入，唔係俾個人入。如果係啲上哇！有個，原來佢有個科學館裏邊有個好靚嘅遊樂場咁喎，但唔知玩唔玩得，我哋陣間會試下睇下。而家我哋繼續行緊，但係行緊嘅時候見到有個地球啦，地球之後又見到有個地圖啊咁樣嘅。啊！又有啲好多係嗱一啲機俾你喎，撳嚟玩啦，撳下佢有啲 video 俾你睇啊咁啦。呢個咪台灣咯，呢個咪成嚿台灣咯係嘛？咁然之後呢，一路咁睇展覽，一路都仲有好多展覽館嘅。有講台灣嘅地質啦。如果有中意科學館中意讀科學嘅朋友就真係合適嚟呢度，因為都幾大，同埋因為我哋平日嚟啊，今日星期二啊，所以呢同埋周圍都係凳嘅，呢度又係一樣啦，又有廁所又有凳呢，其實好正㗎，好大㗎地方，好大好闊落仲有好多凳啊、電腦啊同埋好多啲展覽館啊、video 啊咁樣，有啲學習區啊。講地震體驗都有啊，地震體驗屋啊，入去好驚嘅，可能一陣間可能有個位俾你睇 video 啊等等嘅。我哋而家就睇一層啫，一層都好多嘢睇。我哋而家落5樓，5樓呢就係叫科學遊戲世界，裏邊有一個好大嘅遊戲館。遊戲館而家有把車喺度㗎，我哋慢慢玩下先。好高啊！而家呢度呢，另一個館呢，就半導體嘅，關於亦都有好多化學嘅成分啦，化學嘢嘅。有興趣讀化學嘅同學仔啊，就會啱玩噶啦。嗰邊有好多嘢玩啊！呢個喺度加熱呢，佢撳掣加熱呢，咁嗰個雀仔就會去飲到水噶啦，好得意嘅。呢個呢，隔離呢，就係撳啟動之後呢，嗰個嘢呢，就摩天輪就會喐噶啦，唔插電嘅摩天輪啊！呢個係好環保噶。我哋而家玩地震遊戲。哇！真係震啊！哇！哇！都幾搖啊！哇！都幾搖嘅喎！哇！唔係講笑喎！哇！搖到我隻腳頭先爭啲舐嘢喎！嚇死啊！真係嚇喎！喂，仲要呢個係咪最大㗎啦？已經仲有大啊！死啦！好驚啊！唔係唔知你級6級啫。這次6級真死啦！我哋而家去4樓展館睇。4樓展館呢，就有好多講植物嘅嘢嘅，而家就望到啦，有啲標本嘅作為主，有4樓一啲好靚嘅植物啦、仙台啦，另外仲有好多啲標本啊，動物嘅標本啦，仲有真嘅動物標本啊，有動物標本，係啦，有個象啊咁樣嘅。咁呢個應該係生物啦，仲有長頸鹿啦，有老虎啦，有犀牛，好似有牛啦，一路獅子一路咁落，係啦，雀仔啦，龜啦，標本為主嘅，熊啦，一路咁睇。犀牛都有喎，北極熊啊！